日本係咪變咗？最近有好多朋友就 inbox 問我，日本其實而家係咪好唔歡迎外國人嚟呢？有啲餐廳咧，外國人咧係要收 double 嘅費用喎，到底係咪真㗎？其實好老實講，當我見到富士山、拉黑布、京都封路呢啲新聞咧，我自己都會覺得點解會咁㗎？咁以前嗰個會90度鞠躬，將客人當係上帝嘅日本，到底去咗邊呢？今日呢條片我就係想用一個喺日本生活嘅香港人呢一個角度去同大家睇下，到底日本發生咩事？係真係排外啊，定係其實係誤會呢？咁呢條影片你真係要睇到最後啦，因為呢個係關乎我哋鄉下，到底我哋以後返鄉下係咪可以開開心心咁嚟旅行呢？こんにちは，又是媽媽です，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啊！我今日呢條影片嘅話題呢，有少少辛辣，又有少少嚴肅，但係又好重要，因為係關於觀光公害。咁首先我哋嚟睇下，點解而家日本人啲功力好似變弱咗，咁容易俾人睇到佢黑面嘅？咁首先睇事情就不能夠只係睇表面嘅。咁日本人咧都唔係天生咧就唔中意外國人咁容易黑面嘅，更加多係因為佢哋感覺到自己嘅生活咧好似被摧毀咗嗰種感覺啊。咁將心比心，大家試諗一下，原本你係居住喺一個好環境優美啦、好寧靜嘅小區，但係突然之間有一日，你屋企嘅門口好似突然之間變咗一個咧係世界級嘅網紅打卡點咁樣，每日晨咁早咧就幾百個人咧圍喺你屋企嘅門口啦，然之後喺嗰度打卡啊、影相啊、拖住個行李篋啊行嚟行去。然之後有時可能為咗影一張靚相咧，就踩咗入你屋企嘅花園啦，阻住你嘅車房，你架車又出唔到嚟。各位觀眾，你諗下，如果係你會點樣？如果係我一定會火都嚟埋。咁我頭先所講嘅情況咧，就係住喺咧富士河口湖啦，同埋鎌倉高校附近咧嗰啲居民嗰個生活現況啊。咁我有一個住喺京都嘅朋友咧，就同我呻，佢話佢而家即使係去超市買餸咧，都唔敢再搭巴士啦。佢話因為巴士上面實在太多攞住大型行李篋嘅遊客啦。老人家搭巴士又逼唔到上去，甚至乎連去醫院覆診都係成問題。仲有就係垃圾問題。咁我哋香港嘅街頭就有好多垃圾桶，咁但係喺日本嘅街頭就係以冇垃圾桶為聞名噶嘛。咁有好多外國嘅遊客咧，咁啊飲完嗰杯嘢啦，咁食完章魚燒，咁然之後剩翻嗰啲垃圾咧，咁就好想揾地方掉咧，咁就好隨手就將嗰件垃圾就塞咗入去喺自動販賣機隔離嗰個矮矮地白色嗰個回收窿入邊。咁但係大家知唔知啊？嗰部機其實專門只係用嚟回收嗰啲易拉罐啊。當你一旦塞咗瓶罐以外嘅垃圾入去咧，咁其實嗰部機咧就好大機會就廢咗噶啦。咁所以對日本人嚟講，長時間面對呢啲你話係好大嘅事件又唔係，但係咧係好細嘅事件嘅不斷嘅累積咧，就感覺到佢哋嘅生活品質咧好下降啊。咁同埋佢哋日常生活嘅規律咧，就好似俾呢一啲遊客咧淹沒咗咁樣。不過，但係我哋睇事情咧，永遠唔可以淨係睇單面噶嘛，都要幫我哋呢啲係好遵守規則、好有禮貌嘅遊客咧去平反一下。咁唔通成個日本1億2千萬人個個都咁討厭外國人咩？咁一定唔係啦。唔通真係遊客錯晒咩？咁一定唔會所有嘅遊客都係咁冇質素噶嘛。其實而家一個報道感覺到咁激進咧，裏邊有一個好大嘅推手就係媒體嘅渲染。咁好多觀眾朋友都知道喺日本咧，其實有好多電視台嘅。咁而日本嘅電視新聞，尤其係朝早嗰啲談話節目啊，有時為咗個收視率咧，好中意帶風向。有時嗰個攝影師可能喺嗰個景點咧踎成日，成千上萬好守規矩嘅遊客咧，佢哋係唔會影嘅。偏偏就係俾佢捕捉到唔守規矩咧，亂將個垃圾塞落去嗰個回收窿嗰度，即係唔遵守交通規則，跨過嗰個橫欄去過馬路嘅嗰個遊客，就俾佢捕捉到啦。咁然之後咧就無限 loop 啦，不斷地喺呢個電視上面無限播放。咁試諗一下，每日坐喺電視機前面睇電視嘅廣大日本觀眾，咁當你不斷地見到呢啲畫面，一定好容易就來得一個就係，哇！我個人好恐怖啊！日本就嚟沉沒啦！原來要令到日本沉沒咧，係唔使打仗㗎，咁樣就可以令到佢哋沉沒㗎啦。其實有啲事件咧嘅嚴重性可能只係得1成，但係當經過媒體嘅渲染之後咧，就可能已經變咗10成啦。而呢啲咧就係一種被製造出嚟嘅恐慌。咁其實我自己親眼見到，絕大部分嘅遊客，包括而家睇緊影片嘅你，咁絕大部分都係好有禮貌、好遵守規矩，買嘢就排隊啦，講嘢都會好客氣，絕對唔會話大聲喧嘩嗰啲嘅。咁而家日本嘅匯率跌得咁犀利，如果冇呢啲外國遊客嚟消費嚟爆買，咁我相信喺日本有好多餐廳啦，有好多藥妝店啦，甚至乎係喺偏遠地區嘅溫泉旅館咧，我相信都好難撐到落去。咁我身邊有啲係做生意嘅日本朋友，其實佢哋嘅心入邊咧係好多謝外國遊客㗎。咁所以其實社會嘅氣氛變得咁緊張，咁當然有一部分係因為都有害群之馬嘅，咁但係另外一部分原因咧，亦都係嗰個媒體咧過分渲染，將個事實咧就放大嚟睇。
所以大家千祈就唔好因為睇咗新聞就會覺得死啦，日本人咧而家唔中意我哋外國人嚟噶啦。咁只要我哋做翻我哋做開嘅嘢，都係保持笑容啊，有禮貌啊，買嘢排隊啊。咁我相信其實微笑同埋你嘅真誠一定係最佳嘅通行證。咁我相信無論去到邊度國家旅行咧，對方一定都係會歡迎嘅。根據一啲統計，2024年全年度訪日嘅遊客咧係超過3700萬人次。咁喺2025年有幾個月份咧，單月訪日嘅人次咧係超過390萬人。雖然媒體嘅渲染係有責任，但係人多始終都係一個事實。咁對日本政府同埋商家嚟講，旅遊業帶嚟嗰個收益咁大，咁其實呢一個餅佢哋一定唔想放棄。對咁龐大數量嘅遊客，你日本你個公共設施啊，或者你係一啲資源咧，你就係得咁多噶啦嘛。咁你一定係會唔夠啦。咁當面對呢啲物理上嘅擠擁，日本政府同埋商家咧，咁就要開始做一啲嘢啦。但係佢哋做嘅嘢就好容易令人哋誤會，就係覺得其實你日本而家係咪歧視緊遊客咧？例如一個幾 hit 嘅話題咧，就係講二重價格。咁有啲海鮮檔嘅餐廳咧，咁外國遊客食咧就係要6000 yen，咁但係當地日本人居民食咧就只係需要3000 yen。各位觀眾，當你聽到呢度，你會唔會同Yoshi媽媽一樣，就係覺得哇，你冇好過去搶？針對呢個話題咧，咁我就做過一啲 research 啦。咁原來有呢啲收費嘅餐廳，其實佢哋都覺得好苦惱。咁大家都知日本人口老化，咁有啲地方咧而家嘅人口咧真係嚴重地人手不足，好難請到人。咁當要接待呢啲外國遊客，餐廳就需要去請一啲識英文嘅員工啦，咁又要重新去做一啲 menu，又要有英文啊，或者係有其他國家嘅語言，甚至又要花時間咧去同啲遊客去解釋嘅食材啊，呢個餐係點樣啊，咁同埋咧就有好多遊客訂咗位，但係最後又 no show。咁對餐廳嚟講係一個好沉重嘅負擔啦。餐廳就覺得為咗要生存落去，收貴你遊客一啲，其實都係無可厚非。咁仲有京都紫園嗰啲私家路咧，寫住禁止進入，違者罰款1萬日元。發生過有外國遊客喺街上面見到有藝妓嘅，冇問過對方嘅意願咧，就拉住人哋影相。亦都發生過有藝妓咧係俾啲煙頭辣傷嘅新聞。咁喺我嚟睇，我就覺得去收雙重價錢咧呢一個措施，我就覺得真係好唔 reasonable 嘅，亦都覺得嗰個成效係有限。咁但係對日本人嚟講，可能呢啲其實就已經係佢哋自保嘅方法之一。講完大環境，大環境我哋冇得影響，我哋唔可以改變任何人，我哋唯一可以改變嘅就只係自己。咁既然我哋都係有禮貌、好乖嘅遊客，咁我哋就更加要避免因為文化差異或者係一啲唔知道咧而踩到對方底線嘅行為。咁喺網上面流傳咧，外國遊客咧最踩到日本人底線嘅5個行為咧，咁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去睇下，咁大家都可以同我一樣對號入座啦，睇下我哋有冇做過呢啲行為。咁第一咧就係行李攻擊。咁日本人就話喺朝早嘅8點，又或者係傍晚嘅6點咧，呢啲返工繁忙高峰期嘅時間，面對嗰啲咧拖住嘅28寸大型行李篋，有啲咧仲可能一拖二咧，一個人拖住2個篋咧去逼呢個山手線嘅時候咧，呢啲行為咧對日本人嚟講，佢哋就真係覺得火都嚟埋，因為日本人認為呢啲電車其實係用嚟運送佢哋呢啲社畜咧去返工嘅，而並唔係嚟幫你哋運貨嘅。我睇到呢一點，我真係覺得好好笑，亦都覺得如果我係社畜嘅一員咧，我都會覺得好困擾。遊客都可以考慮下去善用日本嘅宅急便，由呢個機場咧就將行李去送去呢個酒店啦，又或者係可以喺酒店咧就將你件行李pick up 咗之後咧就送去機場都得嘅。落咗機咁你就可以解放雙手，咁就又可以去吃喝玩樂一輪先至去酒店 check in。其實我覺得呢個服務都真係幾好嘅。第二咧就係 no show 之王。咁當喺日本預約咗餐廳，咁臨時可能又想去食其他嘢啊，又或者係好攰啊，咁就唔去，又唔打個電話去取消。呢個咧喺日本真係大忌嚟嘅。咁喺日本有好多餐廳咧係計人頭去入貨，餐廳又預咗你嗰份食材，但係你又 no show，咁其實佢成份食材咧就報廢㗎啦。第3樣咧就係便利店路霸。咁日本便利店嘅嘢食真係好好味，我都好中意嘅。咁喺埋單嘅時候，有啲遊客咧就將佢銀包入邊所有嘅散紙全部擺晒落去嗰個碟嗰度，然之後就慢慢數。咁大家諗下，當你所在嘅位置係東京某一條繁華嘅街道嘅時候，你咁樣慢慢數，後邊已經係形成一條人龍啦。咁同埋就係千祈唔好喺便利店門口咧食完嘢之後咧就將啲垃圾隨便掉。呢個喺日本都係大忌嚟嘅。第4樣，邊行邊食。喺日本除咗特定嘅商店街之外咧，喺大部分嘅地方咧，你邊行邊食咧，其實喺日本人嚟睇係一個好失禮嘅行為。
除咗好容易整污糟啲地方，亦都好容易整污糟其他人嘅衫。最好就係你買完就企喺鋪頭門口就食晒先。如果嗰件垃圾可以掉喺鋪頭咧，咁就梗係最 perfect 啦。咁但係如果唔可以嘅話咧，咁你出街嘅時候最好就自己帶一個膠袋仔，咁你將嗰件垃圾擺落去，咁放喺個袋度，帶翻去酒店掉咧，咁就一定萬無一失啦。第五樣就係為咗影相，連命都唔要。呢樣亦都係最近日本人比較反感嘅一樣啦，因為有外國遊客咧，為咗拍嗰個富士山咧，咁就唔理危險，亦都唔理啲車來車往咧，就企咗喺嗰個馬路中間咧，就為咗去影嗰張相啊。咁亦都有遊客喺神社附近咧，就見到着住和服好卡哇伊嘅小妹妹咧，咁就又唔問過人哋嘅意願咧，就咁樣就將個鏡頭懟喺人哋嘅面前就咁影相。日本人係好注重呢個肖像權同埋私隱嘅，甚至乎可能會惹上呢個法律麻煩。解決方法就係我哋可以喺玩法上面去做一啲變化，試下可以去探索下呢個日本嘅鄉下，唔好每一次嚟日本都係去東京、大阪、京都呢啲地方。日本仲有好多2、3線嘅城市，好似江山啊、四國啊、東北呢啲咧，其實都有好多好靚嘅地方㗎。遊客就一定會比我頭先所講嘅大城市少啦。咁嗰度人少，而且對外國遊客咧一定會好 welcome、好熱情。物價一定會比你嗰啲東京嘅大城市要嚟得平。入鄉隨俗，喺日本搭電車最好就安靜啲啦。咁如果你真係有非講不可嘅電話嘅話咧，咁就真係務必請你細細聲，而且盡快講完，同埋唔好企喺呢一個關愛座嗰個附近咧就去講電話。有垃圾最好就係可以帶翻酒店之後先至掉。咁當我哋表現出禮貌又尊重嘅態度，日本人一定會感受得到，然之後咧會加倍回報你嘅禮貌。對我嚟講啦，無論去邊個國家或者地方旅行，就好似去人哋屋企做客人咁樣啦。咁我哋做一個唔好俾人討厭，去做一個受歡迎嘅客人，咁主人家自然都會好酒好菜、好禮貌咁去招呼我哋咯。唔知大家睇完呢條影片有冇咩諗法呢？又或者係你有冇喺日本遇過一啲令你覺得係文化衝擊嘅事情呢？又或者係你而家喺日本生活、工作又或者讀書嘅觀眾朋友，你會點樣形容你遇到嘅日本人嘅態度呢？咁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分享。咁今日呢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都中意呢條影片，咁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訂閱 Yoshi 媽媽日記頻道，記得要撳埋個小鈴鐺。咁我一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最後多謝你嘅收睇同埋支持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